各位弟兄姊妹，你哋平安。今日咧，我分享一個嘅題目就係、其實你不懂我的心。點解會用呢句説話咧？咁啊，特別2月份咧，我哋先相信咧有中國嘅春節啦，亦都有兩個嘅唔同嘅中西方嘅情人節。咁呢個係一個幾好嘅吸引嘅題目。但係咧，我會從約拿書裏邊其中一個經卷第4章裏邊所提及到喺最撈尾第8到第10節裏邊所講嘅經文，係耶和華同約拿嘅最後一個對話。喺呢個經文嘅對話背後裏邊咧，我哋睇到上帝係一個點樣嘅上帝。透過佢同約拿嘅互動裏邊咧，我哋深信咧裏邊帶俾我哋有一個好好嘅信息。呢度提到我哋嘅上帝咧係所諗嘅係咩嘢，所做嘅係咩嘢？呢兩個咧就係一個好重要嘅，將上帝嘅心意表達出嚟，亦都將約拿佢自己嗰個局限咧都呈現出嚟。喺經文裏邊亦都提到呢一個好重要嘅就係耶穌喺馬太福音16章裏邊，好多嘅法利賽人、撒都該人都問佢最大嘅神蹟係乜嘢？咁耶穌指向咗約拿3日3夜嘅魚腹。當呢件事裏邊咧，大家諗起咧就可能係講到約拿嗰條吞佢嘅魚啦，令俾我哋咧好多嘅唔同嘅睇法。但係咧，我就透過呢段經文，單第8到第10節裏邊咧，我哋睇到裏邊究竟裏邊陳述緊啲咩嘢咧？喺上下文同埋咧喺背後裏邊咧，整卷書裏邊，上帝想帶出啲咩心意，亦都讓我哋今日咧嘅讀者裏邊咧更加深信呢個題目裏邊俾我哋咁多嘅生命嘅反思。頭先講咧，約拿書咧係先知書裏邊最短嘅一卷書影響咧耶穌去睇比喻到自己嘅埋葬。同樣嘅呢卷書裏邊咧喺白鯨記裏邊一樣，透過馬波神父所講一句説話，呢經卷只有4章，但係裏邊咧係調線出到我哋嘅心靈魂嘅深處啊！裏邊有好多值得我哋深思同埋反省嘅。咁特別咧喺最嬲尾嗰段咧，透過約拿嗰個自己嘅獨白啦，同上帝所安排嘅大戰裏邊咧，同佢講到好多嘅心裏邊嘅説話，亦都呈現緊咧約拿係一個點樣嘅約拿，亦都講及到咧約拿代表緊我哋一班喺一個限制嘅人裏邊帶俾我哋一啲嘅思考。特別咧有一本書呢本書裏邊咧，其實你不懂我的心。透過呢本書嘅書名裏邊咧，俾我哋睇到約拿裏邊有幾得值得我哋反思嘅。呢度有7樣嘢值得我哋諗嘅。第一樣嘢咧就係咧約拿裏邊呢卷書裏邊點解我哋唔明白上帝嘅心咧？咁呢度其中一樣咧就係佢嗰個自我嘅中心咧超過咗上帝為中心嘅。約拿咧好關注自己國度嘅事，冇關注都係佢自己上帝俾佢任命嘅身份。第二樣咧就佢睇上地上嗰個嘅多過上帝嗰自己嘅角度，因為約拿咧佢所做嘅嘢或者所講嘅嘢裏邊咧，佢化到咧佢係雖然先知，但係所講嘅嘢裏邊咧，所做嘅嘢都有限冇體會到上帝，只體會到自己。第3樣嘢咧，呢度提到咧佢所講嘅信息，特別咧喺佢第3章裏邊，佢提及到嗰個嘅經文裏邊咧，即係好幾個嘅就係40日呢個尼尼微城必傾覆，但係冇提及到救恩嘅另一面，只係講到咧上帝嗰份嘅公義。特別咧喺經文整個約拿書裏邊有48節裏邊有39節只係提到上帝嘅名，係討論講神義論，亦冇提及到上帝嘅愛。即係佢嬲尾嗰段裏邊咧，只提到上帝嘅愛去宣告上帝係一位不輕易發怒、所有豐盛嘅慈愛嘅上帝咁亦都俾我睇到咧，好似浪子回頭嗰個嘅比喻大兒子嘅情況一樣。好啦，第4樣咧就係提到咧約拿書裏邊好似咧上帝喺度整佢，其實咧上帝係拯救緊約拿。好多時候我哋人生裏邊上帝關咗好多門，但係咧食到開咗一扇窗嘅。有一句説話咧值得我哋深思嘅，人嘅絕路咧就係神嘅開路所以讓我哋咧睇翻所有嘢都係上帝嘅。第5樣嘢咧喺背後裏邊咧提到一個拒絕咗上帝嘅心意嘅人咧，會有好多嘅迷惘同埋咧受到管教。路易斯C.S. Lewis 咧提到一句説話，我哋咧或者係無視於神，但係無慮地躲避佢。所以咧我哋無法躲避上帝所有嘅任何一切。所以約拿背後裏邊咧，佢用佢自己個方式去處理自己，但係上帝要俾佢約拿去
自己當下嘅生命係咩咧？當下嘅生命放下咩嘢咧？所以咧，只要活在當下咧，一個好重要嘅。呢個上帝就俾我哋一個好大嘅一個命定啊！特別咧喺畢德生牧師説過啊，如果上帝唔係我哋生命嘅原心咧，我哋一生都會出咗亂子嘅。第六樣嘢，約拿對呢個披麻，佢愛呢個披麻多過愛12萬嘅靈魂，所以呢個對比你哋睇到咩嘢咧？人生所愛嘅對比裏邊咧，你所愛嘅係咩咧？所以求神幫助我哋咁深思嘅反省。最後一樣嘢咧，我哋睇翻喺呢個迷惘嘅世界裏邊咧，我哋會錯失一個永恆啊！求主幫助我哋咧，唔係單係喺短暫嘅自我嘅中心，我哋睇到上帝角度裏邊要有俾我哋有機會。所以最後咧，我就有一個心思就係、你懂得上帝嘅心啊？你點樣去回應上帝對我哋世人嘅愛咧？我透過最後一首詩歌咧，無比嘅愛咧，俾我哋好大嘅感觸，讓我哋喺呢一個新春嘅期間，喺個春節2月份裏邊，我哋再睇翻上帝嘅愛嘅時候，你懂得有幾多咧？